啲乜嘢啊？靈芝、麥冬、靈芝、桑黃，跟住同埋花旗參，仲有黃芪。嗱，你睇睇幾靚啊！呢啲嘢，你睇下我哋嘅麥冬，你今次買到我哋嘅麥冬笑死咯！我同你講，呢個麥冬咧，我哋一大袋仔啫，我同你講都唔夠賣。呢個麥冬線下已經訂晒啦，呢啲藥材鋪嘅藥材鋪都喺呢度攞貨㗎，藥鋪啊！呢個煲出嚟啊！我嗰日我煲俾阿小丸咧，醫院啊！嗰日我煲咗俾小丸啊，即係用桑黃啊、靈芝跟住同埋。有大苦㗎！我哋呢隻麥冬，我同你講啊，呢個藥效啊，好重味嘅，呢個好重味嘅。買唔到嘅呢隻麥冬上到醫某院級㗎啦，呢個。你幫我上埋個麥冬佢，你睇下呢度有幾多份？呢一西有幾多份嚟？幫我上咗佢。唔止一西喎，你嗰度仲有一包仔喎。你上咗佢賣唔晒，今晚賣啦，快啲上啦。好，上咗啦。嗱，你上唔上得到啊？嗱，我而家上啦，我哋90蚊半斤。如果你今次相信我嘅，呢個朋友真係麥冬與我買嘅唔一樣，我買嘅厚肉半透啊！你嗰個係種植嘅產品啊，一葉姐，我呢一個咧佢係野麥冬咧，佢好有藥味嘅，你可以買1斤嚟翻去試下。但係你咁遠，我唔知記唔記得到嚇。咁我哋個數量咧就喺度野嘅呢個麥冬，我都未曾見過咁靚嘅野麥冬啊！咁耐。前邊嘅好金㗎，金虎啊，金虎啊！我同你講，金虎啊！你知啊係咪？而家藥材冇嘢嘅，冇錯，好少嘢嘅，唔係冇，係好少嘢。你見唔見得到我黨參我都冇得賣啊？我黨參剩翻幾份啊？我黨參而家剩翻3份啫，個黨參。口水。佢中間會有骨嘅。個個人都知有骨嘅啦，大佬。嗱，你可以瞄一瞄我呢隻麥冬㗎。嗱，你自己瞄清楚，係咪好靚？係咪好靚？嗱，麥冬咧，仲有17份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要拍嘅，你哋自己拍啊！你哋可以感受一下，你哋有冇煲水啊？冇啊，我哋過到嚟都未乜嘢。嚇？過到嚟都未煲啊！諗住緊你過嚟啊嘛，點知你又冇過嚟？咁我就算過到嚟，你應該煲好先係㗎呢個麥冬。唔係㗎，我哋冇諗住緊煲俾你飲啊嘛，跟住你又唔過嚟啊，點煲俾你飲咧？仲有15份啊！呢個麥冬啊，今晚先至可以調貨啊！呢個麥冬唔係同你講笑啊，呢啲係線下咧精品麥冬，唔係話咧你睇下所有嘅喺抖音買嘅麥冬係咪貨不對版嘅？你買我嘅麥冬，你見到係咁樣就係咁樣㗎啦。麥冬可以煲黃芪啊？咩啊？麥冬可以煲黃芪啊？可以煲黃芪啊？對個喉嚨好啊，跟住同埋咧，仲有就係你嗰個平時咧經常瞓啊多夢啊呢啲朋友仔啊，心煩多夢嘅朋友仔啊，佢去心火啊麥冬呢個麥冬啊，佢苦嘅，佢苦中咧，你睇下黃連參啊、蓮子參係咪苦啊？我哋呢個麥冬咧唔單止咧，佢去我哋嘅心冇火嚇，佢可以潤我哋嘅燥嘅。即係好似我哋好煩躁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咁樣去試下咯。麥冬係唔係冇分流㗎嚇？所以你一定要放喺冰箱啊！仲有9份啊麥冬啊，9份。因為呢啲唔係加咗啲咩農殘啊或者咩肥料啊，所以佢你要放喺冰箱嗰度先得㗎，要放喺冰箱保鮮層。冇錯，半斤啊！我同你講，你今次你一定要買1斤，唔好買半斤喎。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你後邊冇咁靚質量嘅嗰個乜嘢嘅，冇咁靚質量嘅嗰個麥冬乜嘢啊？冇咁靚質量嘅麥冬，冇咁靚質量嘅麥冬嘅，唔係同你講笑嚇。幾錢1斤啊？你可以幾錢1斤啊？129你買1斤168蚊啊！佢仲平。唔係同你講笑啊！168一斤啊！你可以麥冬加埋我哋嘅玉竹啊！我哋咪有。